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叫做粉紅湖啦，咁就今日就係未曾坐小型飛機嘅，而家係喺湖邊睇下啦。因為咧佢嗰個天氣如果熱咧就少咗海水咧，變咗係冇咁粉紅啊，你見到係有啲白色嘅，係啦。如果一定要係成日落雨啊，因為嗰啲粉紅色係有啲海藻生長先會有粉紅色啊，因為佢冇唔夠水分咧，即係落雨少咧，佢就冇咁粉紅。你見到係有多係白色。咁我哋聽日搭飛機，小型飛機睇下係咪會多啲粉紅色咯。而家我哋喺個湖邊嗰度咧睇下先，而家睇湖邊睇下，係啦，湖邊嗰度睇下欣賞住先。喂，你影緊相啊？跌咗落去喎！我拍。